嚟到鎮海上映嘅第二日，我哋一朝早就由附近嘅尖斯邦嗰度出發去我哋第一個嘅上映地點。去到嘅時候，你會見到一字排開嘅櫻花樹，同埋好多嘅人啊，同埋遊客啊，咁就會有啲食物攤檔。咁當然唔少得有櫻花味嘅飲品啦。咁呢個就係慶和火車站啦。佢其實係一個荒廢咗嘅火車站。咁而家大部分嘅人都係嚟呢度影相嘅啫。咁因為呢個係軍廣節啦，咁所以一定唔少得韓國嘅傳統打鼓嘅表演，仲有啲舞蹈嘅表演啦。咁未食早餐我呢，就去咗買呢個紅豆餅。當日呢，好靚啊，啲櫻花係咁飄落嚟嘅，所以成地櫻花啦。咁仲有呢個阿芝麻嘅頭都好可愛。咁去呢個慶和火車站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諗住行山。因為呢條路呢叫做歐文路，咁佢全長係5.7 km， 咁佢成條路都係櫻花樹。咁為咗睇呢個櫻花樹同埋呢個鎮海嘅全景，我哋就決定上去行一行。而家落緊暴雪。呢個位真係好靚，影相一流。同埋呢，你會見到上到去呢個地方呢，其實遊客並唔多啦，大部分都係啲阿姐媽仔試上嚟行山啊、郊遊嘅。然之後就發現咗一個好得意嘅修行者。你就發覺咗我哋唔知點解一直行呢 km 都冇減少到，反而增加咗，而且我哋淨係消耗咗49.5卡路里，真係一碗飯都不過上到嚟呢一個咁靚嘅景咧，睇到即係鎮海全景都幾爽。跟住我哋就發現咗呢一間隱世咖啡店，佢呢係有人喺度唱歌。而且佢室內裝修都好別緻嘅，所以其實講起嚟呢個真係好舒服。所以我哋就決定喺呢度唞一唞，買杯嘢飲。咁我就買咗呢一個 Blueberry Yogurt Smoothie。其實我覺得我唔應該買凍飲，因為其實上面係好大風，跟住飲完之後超級凍。見到大家都係啲一家大細或者啲上咗年紀嘅姊妹團喺度休息。咁我哋準備翻去嘅時候呢，就喺度發現咗呢個鎮海 Dream Road， 咁我哋就決定行落睇下啦，因為都順路嘅，我哋落山。咁呢度好靚，我終於知道點解呢度叫做 Dream Road 啦，原來係因為佢有3種櫻花，可以見到一個有桃紅色啦，仲有普通嘅粉紅色，同埋係一隻白色嘅，好靚。然之後我哋就行山路落去。見到城市真係好感動。
路行，一路行，一路行，然之後我哋竟然發覺我哋返到咗去慶和火車站。咁今日嘅片就到呢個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，就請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